我依家蒸緊水蛋，同埋煮啲白菜啦。唉，因為腸胃炎啊，食嘢咧好味啊，好限制。思思喺度瞓覺。今朝 Jessie 又發燒，尋日打咗嗰啲咩預防針啦，其中有一支係預防狂犬病嗰啲針啦，另外仲有3支啦，唔知係咯，覺得細小啦，仲有2支，我唔係好清楚，我都冇問。然後尋晚黑就開始佢就好似有少少反常啦，好 slow 啦，好慢啦，好精神不振咁啦。今朝咧喺度震喎，喺度發震發抖喎，然後全身都震喎，又唔想食嘢喎，個人好安靜，令人擔心。咁帶佢返去診所，寵物診所啦，一測到佢個體温咧就又發燒，咁咪同佢打咗止燒針啦，同埋俾啲抗生素返嚟食啦，咁就退咗燒依家啦。即係你個人咧可能好攰咯，發完燒之後啊，係咯。上個禮拜同佢睇急診又六嚿幾水啦，頭先我睇又100蚊啦，然後咧我自己又睇啦，又攞藥啦，咁啊又100幾十蚊啦，總之係玩得嚟嘅使得了。頭先掛住拍視頻啊，俾佢煮累得滯，排咗啦。咁我就加少少醬油啦，咁好入口啲啦。多得滯，排咗就冇咁滑口，口感又冇咁好。我而家食嘢咧要照啊，照到佢爛爛地咁，照到佢好爛咁。啲菜就爛晒㗎啦。依家咧我就加啲鮮奶，撈埋香蕉咁啊，打爛佢啦。好多泡啊！咁我陣間加熱佢，微波爐加熱佢。哎呀，哇嚇，咁多泡啊！咁我依家打啲小黃米啊，打爛佢。我俾幾粒米啊，白米撈埋煮。結得滯，加少少水。打好啦，一
個糊狀咁嘅款啦。咁啊，陣間帶翻去返工啦，返工食佢啊！一半返工，留一半喺屋企，今晚返嚟食。呢排日食小米粥，食小米粥，食小米糊啊，唔係小米粥。然後鮮奶加香蕉，又唔夠膽食太多，都應該幾寒涼下嘅。然後間中蒸個水蛋。依家嚟食2條菜啦，菜都唔夠膽食多，因為唔想俾個胃咁大個負擔。依家個胃負擔唔起咁多嘢。鹽又唔夠膽落，咁啊醬油都唔好落嚟。食多醬油又唔好嘅。哎呀，這時嘅身體，佢哋身體又好弱，成日腸胃都唔好。哎呀，怨我咯，搞壞佢嘅腸胃。我食唔晒，食下肚痛。裝返去上班食，今晚食。咁好啦，我今日個視頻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